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呢個 Wilson Audio The Warp Puppy， 因為咧 Wilson Audio 咧為咗慶祝佢哋成立50週年咧，推出呢款咧 The Warp Puppy 啊，就以呢個 Warp and Puppy 咧嚟到做藍本啊，就設計出呢個咧50週年嘅 The Warp Puppy 嘅版本啊。咁啊當然啦，呢款喇叭咧唔係將呢個舊款復刻咁簡單，其實係一個全新嘅設計啊。咁裏邊咧都係用到廠方咧而家最好嘅技術啦。喇叭聲箱嘅物料咧就用到廠方獨有嘅 X Material， 咁而喇叭前帳板咧就用到呢個 S Material， 咁 Puppy 聲箱頂部咧就用到最新開發嘅 V Material， 咁而呢啲物料咧都係一啲複合嘅物料，咁可以好好控制呢個喇叭嘅諧震，咁啊出嚟嘅聲音咧自然更加準確，更加少聲箱嘅陰染啊。而低音聲箱背後咧就有呢個紀念50週年嘅大金屬嘅徽章啊。咁同埋咧可以更換電阻嘅裝置啊！咁下邊咧就有一個咧金屬圓形嘅出氣口，咁同埋咧廠方自家製作嘅 Single Y 嘅喇叭接線柱啊！今次咧試聽呢款 The Warp Puppy 咧，我一開聲咧我就明白點解 Wilson Audio 可以咁成功啊！因為咧佢真係可以掌握到咧大部分發燒友想要嘅聲音啊，而且佢真係咧可以調校到出嚟嘅。低音方面咧，我覺得呢對喇叭嘅表現咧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咁啊特別咧喜歡聽一啲咧有衝擊力低音嘅發燒友咧，當聽佢播一啲 rock 啊，或者播一啲咧低頻分量感比較多嘅流行曲咧，我覺得一定中招啊！咁大家見到呢個獎啦，呢個獎係 Hi-Fi 發燒圈頒俾我哋2025 10大最喜愛器材嘅獎項。咁咧呢個獎項咧得來都不易嘅喎，原來咧唔係話出邊咁樣好似分豬肉咁嘅喎，原來係真係由讀者去投票嘅喎，好似都分數都相當高嘅，都有頭幾位嘅，咁證明到呢個器材都有一定嘅認受性啦。咁器材 Warp Puppy 暫時咧我哋做 showroom 咧仲係做緊呢個50週年嘅版本嘅。遲少少咧，可能過咗段時間就未有嘅咯喎，大家趁呢個機會，快啲再嚟聽下，考慮下購買呢個產品啦。多謝大家。